108萬，你冇聽錯啊！108萬就可以買我哋中山三鄉雅基樂嘅1/4別墅啦。建築面積係106方，上下有3層嘅。入嚟咧你就睇到呢個大花園噶啦。呢套房你買翻嚟嘅話咧，係要重新裝修先可以入住嘅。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廳嘅空間啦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開放式廚房同餐廳。3樓呢個露台望住公園仔，夠晒開揚啦！呢個露台後期咧都可以搭翻個陽光棚啦。入裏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嚟嘅，空間舒適度都可以。呢套房有個非常之大嘅優點，就係門口睇住呢個公園仔，樓與樓之間嘅樓間距係非常之闊嘅。咁平時你中意養寵物嘅話，門口有個公園仔都係方便好多噶。咁呢套房咧主打咧就係性價比比較高啦。考慮自己裝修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過嚟睇翻呢一套啦。